搭飛機係咪要自己坐㗎？係啊。搭飛機可唔可以喊㗎？唔可以。可唔可以講嘢㗎？可以。可唔可以大大聲講嘢㗎？唔可以，可以細細聲講嘢。可唔可以食嘢㗎？可以。可以食乜嘢㗎？可以食Oreo。可以食 Oreo 㗎？係。可唔可以食朱古力㗎？可以。可唔可以走嚟走去㗎？唔可以。仲可唔可以唱歌㗎？可以，但係要細細聲講，細細聲去唱歌喎。哦，仲可以做乜嘢㗎？唔可以食拼嗰個。拼嗰個乜嘢嚟㗎？拼嗰個係好味嗰個。好味嗰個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瞓覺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